Hello，我係 Amy。咁早前呢，我喺淘寶呢就買咗一個滴膠嘅戒指帽啦。咁今日呢就會嚟試用一下嘅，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呢條片啦。咁首先要做嘅嘢都係混合咗呢個滴膠先啦。咁今次呢，我嘅滴膠都係3:1嘅滴膠嚟嘅。咁混合好之後呢，就放喺一邊等佢啲氣泡燒咗少少先啦。咁佢氣泡燒咗之後呢，就可以倒落個帽度啦。咁我覺得放滴膠入去其實都幾難嘅，因為呢，佢個帽條坑呢好細啦，咁所以你要用力掹開個帽嚟放嘅。其實呢個時候呢，我就未放滿呢個滴膠。咁首先呢，我就放咗少少乾花入去嘅。咁放完乾花之後呢，我就再填滿嗰個坑佢。咁第二款呢，我就會用呢個葉脈嘅。咁呢個葉脈呢，就係我朋友送俾我噶啦。咁我今次就終於可以試用啦。我就將啲葉脈剪到細細塊，然後再放入去嘅。咁然之後一樣啦，就係填翻滿嗰個坑佢嘅。咁第三款呢，我就係會整呢個實色嘅戒指嘅。咁呢，就需要用到呢個黑色嘅色精啦。咁就只要將色精同埋呢個滴膠混合埋一齊就得噶啦。咁喺個混合嘅時候呢，就要小心啦。如果唔係呢，你個帽呢就會染咗色噶啦。咁等佢哋乾晒脫帽呢，就完成啦。咁呢個滴膠帽呢，我就覺得幾好玩啦。咁佢價錢又唔貴喎，咁我就喺淘寶買嘅。咁淘寶呢，只要打滴膠戒指帽呢，咁就可以揾到好多唔同價錢、唔同款式嘅戒指帽噶啦。咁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。咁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如果你有問題呢，可以喺下面留言問我，又或者睇翻我之前嘅滴膠片嘅。咁就係咁啦，拜拜。